晒，有人我叫你唔好攞嘢翻。拎咗出嚟，搞到我喺度打。後來我見到有兩個人拎咗我兩架車仔出嚟。啊！行啊！你有冇去廁所啊？叫你唔好攬啲嘢翻嚟，你做咩攬啲嘢翻嚟？喺嗰度啊，跟住佢哋去。啊，好啊，等我嚟啊！你擺喺度啊，擺喺度啊，擺喺呢度啊。呢一鐵輪車。